你好啊，天華哥，你好。我就係有啲偈想同大家傾傾啦，同你哋傾傾，因為我覺得自己人生幾坎坷下噶，嗯。我覺得好似所有嘢都唔順利咁樣喎。咁我老公咧同我要嘈分開啦，跟住而家咧個閨蜜咧又同我反晒面咁樣，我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啲日子唔知應該點過。日常都係咁啊。你今年幾大啊？我今年32噶啦，老公呢？我老公咧佢大我3年啦，35。咁啊，結婚應該唔係好多年㗎嘛？有成4年噶啦，有冇小朋友呢？有個細路仔，細路仔都3歲啦。咁你家庭嗌霎正常啊，但我唔理解點解要搞到閨蜜嗰度呢？我就呢個樣嘢我有少少唔明啦。唉，我都唔知道點解會搞到而家一頭煙噶。同閨蜜有乜關係呢？因為咧，我係同我老公咧扭咗啲，即係嘈咗啲偈啊嘛。然之後我就即係同我閨蜜去呻下傾下咁樣咯。然之後可能我閨蜜啦聽得多啊煩啊咁樣，所以就即係大家嘅話咧，好似而家變得好陌生咁樣啊。煩咩嘈咩嘢呢？你閨蜜，你老公嗌你同老公嗌交，又關個閨蜜咩事呢？我唔知道應該喺邊度講起好啊。慢慢講唔緊要。咁你到底係嗱？我首先問你，你同老公之間嘅矛盾係咩先啦？我哋先講呢度先啦。哦，好啊。咁我同我老公其實咧，我同佢之間即係好平淡如水咁樣咯。因為咧，我同佢係雙體式噶嘛。跟住屋企，我呢個老公咧係幾有實力嘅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都唔係好差嗰個。我哋就係雙體，大概有半年到啦，就直接結婚啦，登記啦。然之後結咗婚之後，佢都有安排到我去即係嗰啲咁樣比較好嘅工作環境度上班咁樣啦。就結婚第一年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幾唔錯噶。不過就係當時就係有少少矛盾，就係一直咧都談唔上啊。然之後，我老公咧，佢哋成家人咧都係認為係我個問題啦，叫我去睇啊。我嗰陣時嘅話咧都配合啦，去睇啊各種啊中醫啊西醫啊都有去睇。結果真係咧成年喎，一啲動靜都冇。然之後我老爺奶奶咧又好心急啦，即係有陣時可能老人家思想比較盲塞嘅，即係你好似嫁過去就一定要生小朋友，一唔生咧佢就會單單打打咁同你講啊，同其他嗰啲咁啊街坊街里講啦，同啲親戚朋友講，即係講到其實我成個人好自卑㗎。明白，咁都可以理解。有時候小朋友睇緣分嘅，你知唔知？啱先我仲講緊細勇姐，我話細勇姐同阿強哥幾湊孫湊得幾鬼開心啊！我見到都好開心，真係唔呃你嘅。我即係見到我自己都想笑。咁小朋友有時係真係講緣分嘅，咁咪慢慢諗辦法咯。咁呢啲有乜好諗嘅啫？我咪同我老公講咯，我話佢都要去檢查下噶。但係佢咧男人可能就係自尊心咧比較強嘅，佢話佢實冇問題。跟住後面嘅話咧，又去各種偏方都試一試啦。哇！你都唔知啊，我真係咧食嗰啲咁嘅偏方，食到我個胃啊削晒，想嘔咁滯啊。然之後有一次嘛，我奶奶咧去參加咗一個啲親戚嘅滿月酒啦，翻到嚟之後，我見到我更加係好似睇唔起我咁樣喎。啊，然之後咧又攞碗藥過嚟啊，我即係其實好大壓力噶，因為種種呢啲咁嘅原因咧，我咪就係即係心情唔好啊嘛。然之後我就又唔敢同邊個講喎，我就發咗個朋友圈啊嘛。然之後發嗰個朋友圈嘅時候咧，就啱好咧住喺我隔離屋嗰個僆仔啊。小王嘅話咧，佢見到咗，然之後佢就發消息問我。等等先。隔離一個，你不如改個，唔好講個乜嘢啦。隔離有個後生仔係咪？唔好講名啦，唔好講嗰個特別嗰個姓咧就好鬼死敏感。嚟，幫我天華點讚早做數據先，因為咧天華啱啱開播，或者即係稍等等我嚇，因為而家好敏感，講一個字我都驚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相信啱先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嚟，幫我天華先輕輕點讚好嘛，各位朋友。稍等下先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呢位朋友啊，呢位嘉賓，各位朋友幫我天華點讚先，直播間100幾人啊，可唔可以一齊幫我一齊點讚？各位直播間嘅朋友嚇，我哋一齊幫我點到1萬讚，其實一個人都可以點幾千讚噶啦，一個人都可以3000讚，不過好快脆嘅，相信我啦，其實練個手仔絕對有幫助啊！除咗幫我天華點讚之外咧，對我哋嘅一個關節，第二個對於我哋嘅腦好有幫助，手指多啲喐下，你唔信試下啦，我日咁樣你唔咁，係咪成日幫我揈到去1萬啊？幫我上燈牌先，
關注下天華呢個號嚇，呢個號未關注嘅，關注下天華。咁隔離嘅後生仔又關佢咩事？咁點解會無啦啦隔離嘅後生仔有你微信呢？係因為之前嘅話咧加過咯，之前我唔記得係咩原因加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，反正就係加上咗佢個好友嘅，上咗佢個好友，佢見到我個圈咁樣發咗條好唔開心嘅信息啦，佢就問我做乜嘢，然之後嘅話咧，即係我哋即係經常都會因為同一個小區嘛，經常見面咁樣咯，佢咧我就會經常咧即係去做下運動跑下步咁樣啦，然之後呢個後生仔嘅話咧，佢亦都係中意啦。健身嘅喎，咁後面嘅話我哋都會約埋一齊去健身房咁樣，然之後就係咁樣咧，加上咗呢個好友嘅。唔係啊，咁當晚佢問我咩回事，我直接同佢講咗啦。可能因為我真係太無助啦，我只能夠係同自己身邊啲人講，咁我就家婆啲事。幾多歲嘅僆仔？阿黃姐姐，我唔知你之前買邊隻嚇？因為我同阿小圓唔好意思嚇，因為大家允許天華而家近排用呢個模式。因為比較隨機少少嘅模式嚇，因為傾下偈，同埋我亦都去做數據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大家理解㗎啦。我唔知阿黃姐姐係咪買開呢隻？呢隻我同阿小圓食緊嘅。咁我呢個係嗰個即係呢種咧。而家咧有呢兩個都有餘油嚇。1號連接呢一個咧，一樽記住佢係120粒嘅，係120粒食120日㗎啦。有啲人咧就可能其他啲人係30粒啊、60粒啊。我呢個係一樽頂4樽㗎啦，199啊。紅色㗎咪紅色嘅，咁你呢個係含魚油嘅黃姐姐嚇，或者咁樣我一陣再我壞貨就講好唔好啊？我同你講講 ，OK， 我一陣先。如果咁嘅話，我一陣再乜嘢咧？我而家未正式賣貨嘅，唔好意思啊，黃姐姐。但係我呢個你可以考慮下，因為佢嘅嗰個佢係有魚油嘅，佢120粒嘅美國原裝進口啊，非常之。我有攞俾我爸爸食㗎，因為我哋自己人食得嘅嘢一定係即係保障到㗎。呢個價錢蚊靚一粒嘅啫。姐姐唔對唔住嚇，咁敬請原諒啦。咁你都幾乜嘢喎？無啦啦咁同佢跑個步，又加個微信，佢幾多歲話？佢29歲。29歲，你30零歲，咁佢見到之後，佢做咩啊？就係當好朋友咁傾下偈啊嘛。咁然之後佢就會約我出去散下心，咁確實係咧，一吐啊苦水冇地方呻喎，咁我又覺得同佢相處得幾輕鬆幾愉快，我就時不時咧就同佢出去咁樣咯，去食下飯啦，見下面傾下偈咁樣。後面你係有家庭嘅喎，你無啦啦你好得閒嘅咩？你成日同佢出去嘅？都唔係成日，咁我哋可能一個禮拜見次把劑咁樣啦。因為我自己份工嘅話咧，就係夜晚唔使上班噶嘛，又係雙休嗰種。咁話得閒又唔算得閒啦，只不過就係都有空餘嘅時間，咁就同佢見下面。然後後面咧，即係未夠1個月啊，我就發覺自己好似有啲唔對路咯喎，即係咧嗰方面遲咗啊嘛。你唔係啊嘛？你冇嚇我喎。係啊，我去身邊嘅話，我咪去驗咗啦。係啊，係有咗啊。Sophie，你點啊？情況有咗嘅話，咁即係證明，咁你老公咪好開心咯？當時我係有啲驚喜，我亦都驚。開心嘅係因為我有咗，驚嘅係我理唔清楚肚入邊個餡究竟係邊個㗎。咪住，我聽得明啦。哇！你都好大膽喎，你都好大膽喎，點解會咁？我唔明你當時選擇同佢咁樣嘅時候，你冇諗過你係有家庭嘅咩？我知道啊，我有諗啊，我咪一時衝動咯。我其實都好後悔㗎。一時衝動呢啲係藉口嚟嘅啫，你30幾歲啊！各位，你哋覺得係咪一時嘅衝動啊？呢啲根本唔係一時衝動嘅問題。其實我唔係有意㗎，我真係唔係話特登咧咁樣，我就覺得同佢相處得幾開心，咁然之後可能大家就係有少少心動嘅感覺啦，然之後犯咗1、2次嘅喺呢度唔好再講呢個話題，我會覺得你講緊你係一個有家庭嘅人，你仲話有心動的感覺講呢件事嘅時候咧。其實呢個係有問題嘅，所以係正好講出你內心世界一啲感覺，你知唔知啊？咁而家點樣呢？你做呢件事嘅時候，咁而家你唔確定係邊個嘅？
係啊，因為嗰日行人街之後，晚黑嘅時候又同我老公喺埋一齊啊嘛，咁所以我就唔知道唔確定。不過我老公咧，佢就知道咗我有咗，佢好開心。咁就證明其實都唔係我嘅問題啦。我同佢努力咁耐啦，都唔得。然之後呢個係兩件事，兩件事唔係邊，而家唔係去講話邊個嘅問題嘅。你係一個有婚姻有家庭嘅人，你做嘅事情嘅時候，你要面對後邊咁多嘅事情，你點解你講得咁輕鬆嘅？你唔擔，即係你唔驚萬一真咁？假如真係個僆仔嘅，咁你點算啊？唉，呢個問題真係頭大啊，棘手啊！我當時其實我都有諗住話去解決佢嘅，靜雞雞解決佢噶。但係即係我老公佢哋成間都好開心啊！特別係我老爺奶奶喎，佢話終於咧都有呢個咁樣嘅後啦，跟住甚至係又俾銀紙啊，各方面啊獎勵我，仲話生落嚟嘅話咧會真係咧俾套屋咁滯喎。咁我又唔想大家失望，搏一搏咯。你係30幾歲嘅人，咁你未確定嘅時候，你係已經同屋企人講咗呢件事嘅。咁你個目的喺邊度呢？你只係想即係話俾老公聽係你嘅問題，即係你係想咁樣，但係你唔好忘記喎，你係擁有家庭、擁有婚姻嘅人嚟嘅喎。你做呢件事嘅時候，你冇去諗，你30幾歲㗎啦噃。係啊，我知道啊。我就有時其實我覺得做人好攰㗎，因為你犯咗錯，我知道係一種錯，但係你犯咗依個錯，你一直去糾結，一直咁樣，你咁樣人生其實真係好乜嘢㗎？咁唔發生都發生咗，可以點啊？咁我又唔係話想證實啲乜嘢，只係咁結咗婚生細路都係咁噶啦。我就諗住當晚又同個老公喺埋一齊，應該會即係好大機率都會係佢嘅啩。就咁樣咯，就生咗落嚟。生咗落嚟仲係生咗個仔仔添。生咗個仔仔，其實一家人都好鬼開心嘅。只不過咧就係細路仔咧係有少少比較黑黑地咁樣啊。咁即係咩意思？黑黑地個皮膚黑，咁即係點啊？唔係嗰啲咩非洲嗰啲啊，唔係啊，係因為咧個後生仔佢哋啊嚇，即係佢阿媽嗰代咧都係即係嗰邊嘅人咁樣。明白啦，咁即係意思你係覺得嗰個係即係嗰個有機會唔係你先生嘅？係，就係話有人話咧呢個細路仔同我老公唔係幾似啊嘛，結果我老公真係知道咗喎，佢做咗親子鑑定啊，真係咧一啲情面都唔講啊，即刻就話要同我分，又話成啊，佢同我分嘅時候仲要乜嘢都冇俾我喎，我咁樣啊，即係話同佢分咗啊，然之後分咗我心情就唔好啦嘛，我冇辦法啦，我又唔敢翻屋企同阿爸媽講喎，然之後我咧又唔知同點樣啊。咁咪只能夠去揾自己嘅閨蜜，揾自己嘅好朋友咯。然之後咧揾到我呢個閨蜜，我呢個閨蜜嘅話咧係大學同學嚟噶嘛。我哋畢咗業之後嘅話咧，雖然唔係同一個城市啦，但係我哋一直都有聯繫嘅。然之後佢知道我嚟咗啦，冇嘢做，佢就嗌我話去到佢嗰度啦。然之後我就去咗佢嗰個城市啦。咁我去到我閨蜜嗰度，我喺佢屋企住。不過我住咗1個禮拜咋，我就冇再住啦，因為人哋兩公婆唔方便啊嘛。然之後嘅話咧，我就喺我閨蜜同一個小區嗰度租咗套屋咁樣啦，住落嚟。然之後我閨蜜呢個人嘅話咧，佢就係比較女強人嗰種啦，做嘢真係好搏命嘅喎。而且當時佢帶住肚啦，已經有5個月㗎啦。咁有一次咧，佢叫我過去揾佢，點知咧我未入門口㗎咋，我就聽到佢兩公婆喺度嘈交喎。哎呀，喺度嗌霎啊、點啊咁樣。然之後當時嘅話咧，咁我呢個閨蜜咧又有咗小朋友啊嘛，佢就同佢老公嘈咗交，佢就過嚟我依邊咁樣，因為我哋同一個小區就係隔一棟樓咁啫嘛，佢就過嚟我依度咁樣啦，跟住後面佢個老公話咧都係揾我閨蜜揾到上嚟我屋企依度啊，然之後我為咗佢哋兩個好啊，係嘛？你都唔知我做中間人啊幾咁辛苦啊，我又留低佢哋喺度煮飯啦，俾佢哋食啦。
然之後當時嘅話咧，留低邊個喺度煮飯同埋食飯？留低佢哋兩公婆啦。即係閨蜜兩公婆。係佢哋嗌交。嗯。閨蜜係有咗新人嘅係咪？係有咗新嘅。嗯。然之後佢閨蜜咪我閨蜜咪過嚟啊嘛，咁佢老公咪揾過嚟咯，揾過嚟咁我咪喺中間做和事佬咁樣咯，煮飯俾佢哋食咯。咁後面咧，即係佢個老公啊，好似我唔知佢係點樣啊，係特別開心啊，定係點啊？嚟到我屋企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佢望我啲眼神咧，好似唔一樣啊。跟住佢好似都唔係過嚟氹老婆嘅，就好似過嚟食飯咁樣啊。佢仲話咧，我煮嘅飯餸咧好食喎，手勢好，跟住稍等下先，等下先，姐姐，我閉你先啊，唔好意思各位朋友，因為呢啲話題咧好敏感啊，我哋嗰啲細節咧就唔使多講啦，姐姐，我已經聽得明大概啊。嚟各位，幫我做數據先，各位13:57啊，1萬讚都未夠，各位即係希望原諒我哋近排，即係我哋去尊重翻嗰個抖音嘅社區嚇。嗱，各位朋友入嚟嘅朋友嚇，900幾人，我哋同時幫我點讚先，可唔可以一齊幫手點讚嚇？同時點到去1萬讚先，1萬讚都未夠，各位一齊點讚，各位一齊點讚先，點1萬先嚇。如果個數據唔夠啊，嚟一齊點讚先，同時點讚，等我哋嘅手指早做運動先嚇。同時點嘅，而家去到7000啊，好快脆啊！900幾人好快脆嘅咋，即係可能10秒鐘都搞掂啦！一齊點讚，一齊點讚，各位，係啦，已經係去到9400、9500啊！剛才點到2萬啦，一齊點到2萬啦！我哋注意一下，我哋一齊點讚啦！阿姐姐，我哋注意下嗰啲言辭噶啦嚇，咁我哋唔需要講細節噶啦。我可唔可以咁理解成？佢嘅你可唔可以講成嗰個人嗰個男人係另有動機嘅係咪？阿姐姐應該係啊，咁佢就話我煮嘅飯餸好食啦，然之後佢話佢喺公司嗰度咧成日都食外賣之類嗰啲，咁有陣時我煮俾我閨蜜食，咁我咪順手帶多份俾佢咁樣咯。咩意思？你帶多份俾佢老公啊？係啊，我反正都係煮噶嘛。你同佢老公好熟嘅咩？咁都係算係朋友啦，閨蜜嘅老公。咁你無啦啦送俾佢嘅意思，唔係咁你哋嘅關係到底係咩關係咧，姐姐？咁咪就其實都係朋友㗎咋，就係朋友，就係好朋友咁樣咯。你都係成年人啊啦，不如可唔可以咁樣咧？我哋講翻啲成年人嘅説話，其實你係咪同佢已經勾搭上咗？係嗰陣時，我閨蜜出咗差嗰2日啦，佢過到嚟我依邊啦，然之後我哋係喺埋咗一齊。OK，咁你點解會咁做？你咪有個女，你咪有個小朋友嘅咩？係啊，係有個小朋友啊。咁嗰個係你嘅閨蜜嘅先生嚟嘅喎。我知道自己一次又一次咁樣啦，可能真係踩過咗界。咁我一開始其實我同我閨蜜一齊相處，我都好咁勸過佢啦，勸我閨蜜個老公嘅。我就係話，即係話，其實我係喺中間咧，喺度調和佢哋噶。咁但係我閨蜜咧，就可能因為咧有咗小朋友啦，一直咧都係喺度。我哋唔好講呢啲任何理由噶，其實所有嘅任何嘅理由都係藉口嚟嘅啫。你不如講講你點解你會咁樣做咧？你個內心世界，你個諗法係乜嘢？你係唔想希望個閨蜜過得幸福咩？嗰個閨蜜喎，閨蜜兩個字就好似男人講兄弟喎，係咪咁講啊？各位，咁你兄弟，你係兩閨蜜，好似我哋男人兩兄弟，咁你點解會去有呢個諗法？因為世界咁大，出邊咁多人，咁多優秀嘅人，點解你唔揾？你係要揾你閨蜜嘅佢咁重要嘅人呢？點解啊？我冇目的㗎，我冇目的㗎。其實我閨蜜呢個老公嘅話咧，我同佢係見得好少，就係結婚見過一次啦，後面食飯又見過2次。係我搬過嚟呢度住之後，我又發覺佢老公嘅話咧
真係幾識照顧人啦，幾體貼幾細心嗰種喎。可能就係因為有咗感覺，咁就不自覺咁樣就喺埋一齊咯。你已經係因為上一件事情，你上一段嘅即係咁，你之前嗰度，你上一段婚姻仲係咪已經係簽咗分飛燕㗎啦？係咪啊？啊，係冇錯啊，已經簽咗㗎啦，分咗㗎啦。嗱，你未出聲啦，我知道應該係嘉文把聲。你一句一聲我就知道係你啦，你嚟講。死佬，阿姐姐啊，咁㗎。如果咧發姣嘅女人咧係會自帶一種味道嘅，咩味啊？狐狸味啊！男人最中意咩啊？狐狸味啊！係散發着一種不自覺嘅互相牽引嘅味道啊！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對佢冇感覺啊！你一再對人哋有談啦，姐姐，你唔好講到咁大體啊！上到嚟天華直播間係講情感嘅，你咪放出你嘅情感出嚟咯。係啊，我係中意佢嘅情緒價值好，咁大度啲講出嚟咪得咯。咁咪就同佢解決問題咯。轉彎抹角做乜嘢啫？唔好講到自己咁大度，咩幫佢解決問題？呢個世界我成日都講一句啊，防火防盜防閨蜜，天下間冇閨蜜呢兩個字㗎。咁我哋又唔好知啊？唔係嘉文，咁我哋又冇一刀打晒所有嘅閨蜜。講真嗰句，即係只係好，只係可有好朋友，閨蜜係一定唔成立。我話俾你聽，只不過你唔喺個，肯定係閨蜜咧，係永遠都係最傷害你嗰一個。你睇多啲啲情感嘅關係，你就知㗎啦。永遠最傷害你嗰個咧，就係同你最親密嗰個。呢個係嘉文女士嘅睇法㗎啫嚇。咁係呢個係我嘅個人意見。我成日都講㗎啦，防火防盜防閨蜜。呢天下間閨蜜呢兩個字係好毒、好傷害人嘅。即係咁鬧交咩？阿子賢都話80%都係咁樣嘅咩？咁姐姐可唔可以理解成嗱，你睇下天華屏幕都贊成我咁講。係咯，咁阿姐姐咁係咪就係因為你嘅內心世界自己，因為你已經係唱咗分飛燕嘅人，所以你係好想你唔希望你見到你嘅閨蜜佢哋相宿相棲，你睇唔過眼，係咪內心世界起咗啲微妙嘅變化？就唔係㗎，我真心係想呢個閨蜜好㗎，係，但係我同佢個老公喺埋一齊，其實同我呢個閨蜜都多多少少有啲關係嘅喎。我哋唔好講佢嘅乜嘢身份啦，你就話你同嗰個男士，因為我哋嗱咁樣係尊重翻我哋。你哋兩個，你哋兩個到跌觸咗電咁就得㗎啦。即係你話嗰個男士，即係你話嗰個男嘅。你同嗰個男嘅喺埋一齊嘅目的係乜嘢咧？都關心人㗎，佢知道我個過去啦，知道我同我嗰個前夫分開咗咁樣啦，佢都會安慰我啦，關心我。然之後佢個屋，我響隔離租屋嘅話咧，佢都幫我交咗成年嘅屋租啊。平時咧又會同我一齊出去食飯啊咁樣。咁你知道佢嘅目的同埋動機㗎？我都唔使問，都唔使問直播間嘅朋友啦。唔使問啦。點會無啦啦同你交一年租？你問下天華會唔會同我交一年租？傻嘅。係咯，唔會無啦啦咁樣。冇咁傻豬豬啦！你唔好呃我哋啦，姐姐。係啊係啊。無啦啦一年租，無啦啦對你噓寒問暖，你都清楚，你都知道佢想點嘅係咪？或者甚至乎你係去迎合一啲比較即係曖昧嗰種情感。常言道，女人第六個感覺咧係最準嘅，一定係規準咗呢個準，你嚟去識呢個男人嘅。我唔係咩心機重㗎。你唔需要啦，因為咧小三並不是係呢一個衰人。睇住啊！嗰兩個字都冇講啊，文姐，嘉文姐。啊，對唔住啊，三小姐。阿三小姐咧唔一定係衰人，可能人哋夫妻本身咧就有個夾縫喺度，俾你叉咗落去。但係你上嚟咧就冇講到咁大度，都係有問題。總之講嚟講去，其實就係我哋廣東人所講嘅姣婆就遇上咗乜嘢嘅啫啊！即係唔怕講嚇，即係嗱冇辦法啊，姐姐，我唔係去乜嘢你。咁你而家你不如直接講啦。咁你而家係遇到咩情況咧？多謝阿君哥啊，多謝晒。
你而家你同佢咁樣個，你話為咗閨蜜好呢句説話係十分之假，假到出邊啲天氣咁樣嘅。我係唔接受你哋話對於你個閨蜜係好好嗰種嘅言論嘅。我絕對係，我唔相信一個30幾歲嘅姐姐，包括你上一段嘅即係婚姻咁樣情況，你嘅內心好多好複雜啊！咁你而家你咁樣做咗，你有咩好處呢？啊，姐姐，我唔係話想得到啲乜嘢嘅，我更加唔係話要取代我嘅好朋友啊，或者點樣。不過係佢就係知道咗啊嘛，佢知道咗我同佢先生喺埋一齊，佢就嬲咯。唔好再講佢嘅乜嘢好唔好？你就話嗰個男人得啦。嚟，等下先，因為你咁樣講呢，會影響到我哋成個抖音社區文化嚇。我哋唔好講，你唔好再講人，你唔好講佢嘅乜嘢啦。你講嗰個男人得啦，好唔好？姐姐，嗱，各位幫我點讚先，各位。嗱，直播間朋友嚇，因為我哋要尊重翻個抖音嘅嗰個社區文化啦。我哋一齊點到去1500幾人，我哋又試跳舞，一齊幫我點到去5萬讚，各位。嚟點讚先，點讚先，我哋唔好講住先嚇。唔好成日去講人哋嘅乜乜乜，你哋講我個男人得㗎啦，好唔好？因為咁樣會正常啲。係啦，會正常啲。我哋嚟一齊幫我點到5萬讚，各位跳舞咯喎！嚟一齊幫我點到5萬讚，一齊點到5萬讚啊！未關注天環呢個朋友，關注下天環。佛山禪城呢邊好大雨，出邊砰砰聲嚇，我哋一齊點聲，一齊點聲。其實你講所有嘅東西都唔成立嚇。而家3萬1啦，3萬1啦。各位近排比較特殊少少嚇，我哋當一齊去娛樂下啦，開心下啦，一齊幫我點，已經去到3萬3啦，好快脆，1500幾人，好快脆，我相信係30秒以內都點到5萬讚嘅，一齊幫我點讚啦，已經去到3萬6啦，3萬6啦，繼續點啊，繼續點啊，我哋早做，未關注天環嘅朋友關注天環啊！阿姐姐，咁你不如話你而家同嗰個男人之間有咩問題，有咩嘅即係情感問題？你而家想點啊？或者直接講啦。呢個男人嘅話咧，就係我同咗佢喺埋一齊嘛，我朋友都知道咗啦，咁咪嬲咯，趕我走啦。咁我就想呢個男人出嚟表態啦。咁佢又講咗咯喎，佢話佢而家咧有咗小朋友，睇下咧呢個時候佢唔會同佢分開，但係佢又想繼續同我喺埋一齊。唔講細節啦，你直接你想今日上嚟，你希望我俾咩意見你？而家係咁啊！呢個男人咧，佢就係話想同佢老婆喺埋一齊，然之後咧又想同我喺埋一齊，我唔知道要點樣好。要唔要等佢？佢話或者等佢生落嚟之後，佢同我喺埋一齊會俾名分俾我。其實姐姐，你玩咗一個好危險嘅遊戲。係啊，等乜嘢啊？等乜嘢？人哋既然同得你個老婆有感情，有得生仔嘅話，肯定有感情先生仔㗎啦。唔通強乜乜咩？姐姐。好多男人都話同個老婆咧，感情唔好啊，好淡啊，淡就唔會生仔啦。呢個道理都唔明白，姐姐。我就覺得佢係咪喺度玩緊我啦？同埋好明顯啦，姐姐，你趁青春嘅，唔好破壞人哋家庭，仲有人哋係大肚嘅，一個錯失嘅話，你搞到你屋企一地雞血咁點算？我問1400幾人啊，呢個直播間，你哋覺得嗰位男士佢有冇可能會同佢一齊？各位有嘅打個6字，冇可能嘅打個7字。嗱，我想聽聽你哋嘅諗法，姐姐，全世界人都好清醒，只有你自己唔清醒，係因為你內心世界裏邊有啲嘢。對唔住，我覺得你係污糟邋遢，所以會導致咗你有啲諗法。明明佢都係只係當你一個咖啡杯，佢純粹只係當你一個咖啡杯。喺我呢度呢，大家都明白咖啡嘅意思啦，係一個冇錯，好可能佢唔止你2隻咖啡杯，3隻、4隻都仲有，姐姐。我唔使問你佢應該係你係睇中佢俾你一啲嘅經濟基礎。幫到你目前嘅生活，但係人唔可以走捷徑嘅。嗰1年租好緊要，家民都靠自己嘅。呢個世界冇人去無端端無緣無故去愛你嘅。
其實你呢啲全部虛幻嘅東西，你走唔到捷徑。我直接話俾你聽，佢冇可能會同你一齊。嗱，姐姐同你講埋呢句啦，你永遠都係輸過嚟嘅，見好就收啦。人哋嗌交，只不過係撒花槍嘅啫。而家人哋有第二個，我更加唔會插衰人哋，我遠走他鄉揾到第二個重新開始都仲得。唔好瀟灑走，唔好覺得出嚟拖泥帶水，帶住個細路仔咁樣去黐人哋咩？你唔覺得好卑微嘅咩？有姐姐。冇可能㗎。嗱咁樣啊，你都自己讀過書嘅，我冇記錯，你係讀過大學嘅人。你其實你係知道理嘅。好多人上嚟困擾，其實知道理嘅。但佢係當自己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呢，總係有所期待，覺得呢個就係愛情。係的確，阿天華係全球最相信愛情嘅粵語情感主播。但係我講嘅愛情係你哋真正係有靈魂相契，係唔係因為經濟嘅一個即係純粹嘅幫扶？其實你內心好微妙。你所謂嘅你呢位好朋友，一生人好難得有閨蜜嘅。第一個，你咁樣做對唔住你嘅閨蜜。第二個，你冇可能會有未來，冇可能你會一敗塗地。各位將一敗塗地4個字打出嚟。呢個世界非常之清晰，亦其實特別情感嘅嘢有輪迴嘅。嗰個男士絕對係只係當你係一個咖啡杯，佢冇可能會同你一齊。你再同呢個男人一齊咧，人哋個女嘅外家一家嚟話你係三家姐，男方又過嚟話你係三家姐，人哋一定係幫個大㗎啦，因為人哋小朋友，你做乜要企喺度俾人話？仲有咧，作為男人你要明白一樣嘢，就係話你你隻咖啡杯都有跡㗎，姐姐。作為一個男人，佢願意花錢喺呢杯咖啡上邊，佢肯定亦都有機會喺第二杯咖啡上邊。其實天華講跡就好啱，因為有跡嘅就唔使負責任，有咩後果都唔使負責任。呢啲叫做愛情遊戲，唔懂得玩嘅姐姐嚟。放手啦！你要問我意見，放手，及時回頭，做翻你該做嘅嘢。你咁後生，大把嘢可以做。就算佢俾一個租金，你又值幾多錢呢？你個價值，你嘅青春就只係值個租金咩？你平時係咪佢有幾千蚊俾你生活費？係咪？肯定有啦，添我唔使講。係有俾嗱，係咪啊？你冇得走捷徑嘅。佢今日就算生意有做到生意做得好，但唔代表未來嘅。唔係啊，姐姐你幾多歲啊？我今年32。32大把青春啦，仲係大學畢業，大把高管可以揾啦，對唔對，姐姐？嗱，我就平時咧，我對阿三姐咧，我會好嬲嘅，但係我而家就同你講，我咧平心靜氣同你講。錯人都會做錯，錯識得會改咧，唔會要任何人睇你唔起嘅。而且你知唔知拆晒人一張婚咧，你就好似毀咗人一座廟咁樣。仲有一樣嘢唔係咁簡單嘅。第日你考慮下你個小朋友，你係帶住個小朋友係咪？咪係咯。咁第日你個小朋友長大咗，你個小朋友冇話俾我聽係女嚟㗎。佢寫我的媽媽嘅時候，佢點描述？小朋友好醒目嘅，你所做一切，第日佢複製喺佢身上啦。你驚唔驚啊，姐姐？所以我嘅建議及時回頭。唔好講自己選啦，你都冇選，係人哋選嘅啫。而且係呢個係互相付出嘅，冇選過，大家都冇選過。開心過一齊就算啦。咖啡杯就選咯。咁咧就還翻，我覺得。咁樣對你嘅，無論係閨蜜就好，或者係對於你自己又好，特別係我講你自己嘅，所以我希望你認真考慮個問題。今日已經2026年嘅7月份㗎啦，就快過你30零歲，好後生嘅啫。大把青春姐姐，去第二個靠自己啦，走唔到捷徑嘅。去第二個區嗰度，打份工。你個女定仔啊？嚇？個仔啊！係啊，你個仔，你將個心思落個仔度，對你個仔又有所出色，你咪會更加開心嗎？我個人建議你揾翻個仔嘅嗰個親生爸爸
俾翻撫養費，係咯，去養大個小朋友，然後自己出去揾份工撫養大佢。我知道你嘅內心唔開心，我知道你可能因為過去你覺得個心你係唔見得人哋好，但係有輪迴㗎。其實已經過咗去㗎啦，但係你要問我嘅意見，你快啲回頭啦，唔好再講任何嘢啦。我希望你即時馬上做翻你自己應做嘅嘢。嗱，我講啦，話呢句落去你就走啦，姐姐灑脱地走咧，好過俾人督住去走。有一日酸啊，會出大件事㗎，你知唔知？當有一日第一個你害咗人哋，人哋都要生小朋友，你又亦都害咗你自己，會反食嘅。所以有時候及時去退出係最好嘅做法。目前嚟講，馬上去做呢件事，姐姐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到啦，我落去啦，我都落去啦，我祝你幸福啦，姐姐。希望係咯，即係祝你幸福啦！你真係未來有更好嘅感情生活，更好嘅婚姻狀態啦，就唔好做阿三姐就得啦，OK？你真係傻女嚟㗎，送首歌俾你好唔好？呢首歌叫《傻女》啊。傻女。